我唔係做呢個股飲好咗，我咁樣個公開咧，因為如果我公開咧，跟住咧嗰個市場咧就得簡單啲咧，你哋自己去研究啦，點樣啊？呢個我有啲保留。趁呢個機會，可以大家為大家分享下你呢個七寶健嘅創業故仔啊！好啊！嗱，我就係一個的士司機嚟嘅，就點解會無啦啦去做呢個古方啊飲呢？因為我哋男性嚟講咧，唔係咁注重自己個健康嘅。我哋有咩事呢，就最中意呢，就去藥房，紅黑藥，即係消炎藥啊！有咩事呢，就係飲下涼茶啊、紅黑藥咁樣處理嘅。咁就好少走去睇醫生，又有咩事都咁啊積聚啊！因為我係的士司機咧，我就長期坐喺架的士嗰度，咁啊血液循環系統又唔好啦，咁就同埋嗰個冷氣系統咧，令到我哋嗰個濕啊、寒啊，咁啊身體係差唔多一個叫做職業病咁樣啦，咁就。足之咧就病發啦，嗰個身體咧就發出所有嘅信號話俾你聽，喂，大鑊喎，有事喎。咁啊，我就收到信息啦，我都未係走去睇醫生嘅，我就走去體檢公司做一個體檢，做咗體檢出嚟咧，嗰個報告咧，我自己都驚啊！7個箭嘴向上啊！咁就血壓、血脂、血糖、尿酸、膽固醇嗰啲，嗰種又7個箭嘴向上啦。咁就我睇見咧都驚，亦都唔俾太太知嘅。咁啊嗰份報告啊成啊，唔知點解啊太太咧又睇到喎，佢又睇到份報告喎，佢又變咗。又喺咁啱咁巧嗰個時候咧，嗰唔知一兩日咧，佢就傳咗阿嚴浩導演嗰段片俾我睇。咁啊，嚴浩嗰段片咧就係介紹咧教人整呢個古方。咁我睇咗之後咧，我唔係信阿嚴浩導演啊，我係信我自己嘅常識，因為呢啲物料一定係有咁嘅功效。咁我咪試下咯。咁啊，我試下自己整啦。咁整咗之後咧就有飲咁又我係接受得到喎嗰個味道我接受得到之後咧，咁就我亦都揸個體檢報告咧就去睇醫生。咁就普通診所家庭醫生咁樣啦。佢就將嗰份體檢報告用一個計數機加晒之後咧，佢就同我講：阿曾生，你一定要食藥喎！如果你唔食藥咧，你10年內中風同埋心臟病嗰個機率咧，去到20%。咁我聽到之後咧，我就同醫生講：因為我哋而家好得閒嘅，成日有手機啊！我哋都有好多知識嘅。如果我聽醫生講咧，一定要食藥。咁我嗰啲我七高喎，我咪要食好多藥。咁啊，如果我咁樣食藥法，我就係因為嗰啲知識話俾我聽咧，我有機會嗰啲藥咧就取代咗我身體本有嘅注意力、免疫力、抵抗力。因為有機會俾藥物代替，咁我就同醫生講啦，醫生唔該，可唔可以轉介我去呢個專科門診睇？咁醫生聽咗之後咧，咁佢寫紙俾我，俾咗封信我，咁我攞住封信咧就去專科門診嗰度去遞交，咁我都以為好耐咧，呢啲通常1年或者年半至會通知你幾時有去睇噶嘛，咁都幾出奇下嘅。3個月好都唔係3個月，好快就有信就通知我去
去睇啦，有個期俾我，咁啊大約3個月左右啦，好似。咁又去睇咗之後咧，我又亦都係帶翻嗰個體檢報告俾醫生睇。醫生咧都係同一樣嘢咧，用一個計數機啊，好似篤曬嗰啲指數加埋，講翻同一樣嘅説話。阿曾生，你要食藥喎，如果你唔食藥咧，你嗰個中風啊或者心臟病啊個機率都好高喎。咁啊，我同醫生講，俾3個月時間我而家去的起心肝，注意飲食，做下運動，同埋飲緊一個古方啊。咁啊，醫生見到我嗰個態度咁堅決，唔想食藥住，於是乎咧就寫咗紙俾我見一個營養師，同埋咧就再寫翻個期，3個月後再嚟抽血睇報告覆診。咁如是者咧3個月後咧走去覆診咧，覆診咧醫生第一句就問我：阿曾生你有冇食藥啊？我話我就唔想食藥啊，我冇藥食藥㗎。佢第一句就問我：你如果冇食藥，你嗰個膽固醇就應該冇降得咁靚喎，你做過啲咩啊？我咪話我飲咁一個古方咯，我話嗰啲薑啊、蒜啊、檸檬啊咁啊煲嚟飲啊成啊。佢聽咗之後咧，佢好似我好似食中藥咁樣，佢又冇嘢講，又唔出聲咁話：咦，你啲指數咁樣都好似暫時可以唔使食藥住先啦，降咗。咁啊，我再寫個你3個月再嚟抽血檢查啦。跟住嗰個七高嗰個指數咧就降到達標窄界咁又可以唔食藥。咁醫生同我講幾好喎，你咁樣 keep 住啦你做翻你同等嘅嘢去咁樣 keep 住咁就 OK 唔使食藥噶啦。咁就但係跟住醫生同我講你又 keep 住咁樣啦，我就刪咗你個檔案噶啦。你因為咁樣咧就可以噶啦咁就你第日再有咩事咧，你輪番街症啦咁我就於是乎咧就覺得呢個古方咧真係幫到我。跟住咧我就有個構想啦可唔可以真係去開一間廠做呢個古方，應該係幫到人嘅。幫到人又幫到自己。咁於是乎真係開咗間廠做呢隻產品啦。咁但係嗰個掙扎咧，即係話，因為都好大投資㗎，咁就唔係話咁容易就開咗間廠啊。咁嗰個過程點樣？由一步一步咁到可能係要揾合適嘅地方啦，機器配合啦。咁嗰個過程有冇啲困難遇到啊？你真係問得好啊，好困難。我嗰陣時點講啊？我唔係做生意嘅人。我只係一個的士司機，好普通，好普通。而我個文化水準就相當低，得小學4年班嘅啫。仲係有一個叫做讀寫障礙嘅人咁就做呢隻產品咧，我自己都諗到啊！如果我做呢隻產品咧，因為我都有啲少少知識嘅。如果我開廠做呢隻產品，我係計算過。我失敗嘅機率咧就一定係80%左右嘅，高過80嘅。但係我點解都會去做咧？可能嗰個可能就係因為以前啊，即係有一個香港有一次咧，嗰個係咪叫做沙士定係沙士係啦。咁就嗰個沙士令到我哋的士行業相當之重災嘅，冇人咁夠膽搭的士
咁就變咗我嗰段時間咧，我揸的士咧就好多垃圾時間，好多垃圾時間。就點樣打發呢啲垃圾時間咧？就去圖書館借書睇。咁就我係唔睇文字嘅，係睇嗰啲叫做動畫。係。動畫睇動畫咁樣慢慢咧就攝入咧，攝下咧就開始會睇文字。咁就變咗我睇多咗嗰啲正能量嘅書啦，例如德蘭修女嗰啲哲學嘅書啊，同埋仲有啲漫畫、動畫《道德經》啊，同埋嗰個蔡咩啊？有一個好出名嘅漫畫家叫做一時醒唔起，我都唔識。蔡咩鐘啊？好出名啊佢。我哋少睇漫畫。漫畫蔡唔緊要啦嚇，即係咁又睇咗好多正能量嘅嘢咁就於是乎咧，我諗嘅嘢做嘅嘢咧，就希望向咩啊？向即係唔會為自己諗嘢，為自己好啦，跟住咧就遇到呢個產品之後咧，飲好咗我咧，嗰個心態咧就好想飲好自己，可以亦都飲好人哋嘅產品。但係如果有人做咧，我唔會做啊。如果有人係即係嗰陣時，即係我病發嗰陣時咧，我即係未即係點講啊？嗱，睇下先，會唔會係即翻返轉頭先？你初初嘗試自己去跟呢個古方去做嗰陣時，飲好咗自己之後，原來市場係冇呢個產品，所以你先有啟發到你，不如你嘗試去做一個產品出嚟。係啦，嗱，係你講得啱啊！我又諗翻起啦，我病發有咗報告，跟住咧亦都聽過人哋講呢個古方咧，即係我睇咗片咧，嗰陣唔諗住做啊嚇，係睇下邊度有得賣，就知道咧有人喺西貢碼頭賣嘅，咁我就去過西貢碼頭3次，揾唔到有人有得賣跟住咧又話旺角定唔係知邊度啦？有個麵檔個老闆又做呢個古方飲好咗自己喺個麵檔有賣嘅，我啊周圍問周圍剩咧都揾唔到，跟住就自己整嚟飲嘅啫。跟住我就完全冇得賣嘅，點解冇人整嚟賣嘅咁好嘅？於是乎咧就自己的起心肝嚟整嘅啫，賣嘅開間廠。咁就如果因為冇人做，我至想走去做。如果我走去做咧，我係好清楚知道失敗嘅機率咧係80%。點解願意冒咁嘅風險去做咧？咁我唔做啊，好似冇人做。咁就開廠做咯。咁又唔係淨係我一個人開廠做嘅，我就唔夠資金嘅，一個人開廠做。咁又我有啲朋友啊，同埋我有俾過啲樓上樓下人飲，跟住慢慢咧就有幾個股東願意夾份去做咯。咁就真係做咗隻產品出嚟啦。OK。嗱，咁好啦，生意開始咗啦，咁或者一路開始一路上軌道，咁個產品推出嚟之後，受眾會有得益啦。咁嗰個雄心
幾時係真係想發展一個生意，係令到大眾都受惠啦，兼自己亦都有一個回報啦。咁現階段你有啲咩新嘅諗法，係將呢個產品七寶健係再更上一層樓啊？嗱，我啱啱做呢隻產品咧，做嗰陣時咧，想創業開廠做嗰陣時咧，我又唔知點樣講啊！個腦咧突然好似裝咗摩打，轉得好快，好奇怪嘅。我唔知點樣嚟嘅嗰啲信息。隻產品應該點樣做，嚟得好快。我亦都有晒成套點樣去做㗎啦，已經。可能係個使命嚟㗎嘛？我唔知啊，收到老天爺俾你安排呢個使命。好蠢嘅人，點解突然咧個腦可以轉得咁多嘢？點樣去做市場？點樣成咧？跟住咧就去開廠啦，去揾廠。揾廠咧就順利到不得了。點解啊？因為嗰陣時咧就唔知嘅，原來你做一間廠咧，做呢個食物咧，你又要揾間廠房啦，申請有個食物製造牌啦。原來廠房係容易揾啊，你做嗰個食物製造牌咧，申請咧合乎嗰個規格咧，你淨係掉落去嗰一度咧，連裝修連成咧，你普通啊1000尺咧，你大約合規格咧40萬。淨係你做好個廠房，合乎政府嗰個出牌條件，大約差唔多要成40萬嘅。咁如果好彩咧，我就揾到嗰間廠房咧，佢就已經有食物牌製造牌，有晒成好靚好乾淨嘅。咁就變咗就租咗嗰一度咧，就開始生產去做啦。咁就嗰個過程咧都幾辛苦嘅。如果你講做之前去揾機器揾榨汁機啦，揾煲啦，揾電陶爐啦，咁嗰陣時咧嗰個信息未有咁咩咧，我係直接去到上去廠去揾嚟買嘅，因為我好驚俾人呃噶嘛。咁如果你有廠，我見到喺嗰度訂過嚟。咁我就放心啊嘛，所以嗰時乜嘢咧都親力親為去廠買嘅。咁甚至乎物料咧，我個呢啲物料咧，你哋都要親力親為嘅。咁而家以前咧就想呢個呢啲薑啊、蒜啊、檸檬啊，咁就上去呢個布吉嗰個批發市場，而家咧叫做唔知海吉星。中國咧就係有兩個市場係好大嘅，一個華南，一個華北，成個中國最大兩個市場。華北咧，華南嗰個我識啦，就係喺深圳嘅。嗰個叫做我成日調亂嘅，唔知海吉星定吉海星啦。咁就喺嗰一度咧，就親力親為咧去買物料啊！咁呢一 part 咧到時剪啊咩，慢慢去湊下啦。係，咁我哋又嘗試講將來啦，即係而家已經係好穩定啦，生意即係上咗軌道啦。咁將來你有冇咩嘢一個遠見？係將呢個產品更推得再遠啲，受眾會更多。咁呢個譬如話你正話曾經講過，本身喺巴基斯坦咧，咁有冇啲諗法係真係結合到巴基斯坦原產呢個古方嘅一個發源地啦？咁生意上面有冇啲諗法係可以結合到嘅兩邊？可以啊。係。我做呢隻產品咧，嗰時個思維好快諗嘅嘢咧，即係我自己都驚啊！哇！你咁樣去做，我做呢隻產品一出嚟咧，香港好簡單啫。香港做好一個品牌，嗰個品牌出嚟咧就返內地珠三角。點解內地個市場係好大嘅？
咁啊，我冇話諗住成個中國做晒，咁啊做翻呢個珠三角嗰個市場，跟住已經足夠噶啦。首先香港做咗個品牌，然後做珠三角。最近呢，大約3年前呢，突然呢就有個構想啦，因為呢喺網上呢就係睇到一個呢巴基斯坦有一個中國人叫做小飛啊。佢做玉石嘅啫，佢咧就係一個網紅嚟嘅。我就喺網上咧就睇到佢嗰個故事。佢個故事咧，佢就喺嗰一度咧，佢係做一個玉石又好，其他咩生意都好。機緣巧合咧，佢就住嗰一度咧，佢就見到好多乞食嘅小朋友啊，同埋好多大人都冇屋企住啊，成嘅。即係赤貧到不得了，於是乎咧，佢就俾啲嘢食佢哋啊，或者點樣去幫助佢哋，幫下咧，咁佢就變咗咧，就慢慢咧越幫越深，咁就變咗咧，又同佢哋咧就起屋啊，俾佢哋住啊，跟住咧整下越幫咧就起咗一個星光村。呢個星光村嗱，我就講快咗啦，因為佢一路咧係好多年好長咁樣去幫助嗰啲赤貧流離失所，一家人都係靠乞食冇工作，赤貧咁樣，佢哋就而家俾到嗰個乜嘢佢哋咧，就幫佢哋起屋啦，有學校啦，教小朋友讀書啦，咁啊一個中國小子喺嗰一度做呢一樣嘢。咁就因為佢就將呢啲個案啊成咧，就每一日咧都拍片擺上網，跟住咧就感動咗好多人啦。咁就變咗咧，佢就變咗一個網紅。咁啊，當地政府咧都好欣賞佢，當地政府嗰啲政要啊或者市長啊都去或者領事館嗰啲啊都走去探望佢同埋了解佢。跟住咧就佢拍片咧就上去個網嗰度啦，跟住咧佢就識得知道利潤個網去做生意，因為太多人係認同佢嗰個做法同埋出發點，佢賣乜嘢都係好犀利嘅，好容易就賣得晒嘅，咁就變咗佢係一個網紅，佢好似有成1000萬嘅粉絲㗎啦已經，咁我就有一個構想，因為佢嗰陣時喺個視頻我收到嘅信息咧，佢喺星光村嗰度咧想話起工廠，去幫助佢哋嗰啲大人就業，咁就會起工廠，咁我心諗，我對接得到喎，我呢隻產品。如果同佢對接得到咧，我哋就喺佢嗰度，因為呢個古方係巴基斯坦嗰度傳出嚟嘅嘛，我當，咁我回流翻去嗰度起工廠，又幫到當地嘅居民，即係幫到你我他啊，咁又變咗咧喺嗰一度咧做到一個好嘅事出嚟㗎啦，係，咁就。我就想已經有咁嘅構思，我點樣去聯絡到小飛？因為佢視頻上咧都有聯繫嘅，但我呢一個係比較弱啲。到時咧我會聯繫睇下可唔可以對接得到。如果佢對接得到咧，個係好美好嘅事嚟嘅。係啊，你有心人啦，冇即係應該困難唔大嘅。咁嗱我哋又講翻你嘅生意咧，因為我曾經聽過你有個構思咧，係你嘅顧客群咧，其中一個最目標嘅就係做翻你哋啲舊行家的士司機。咁你呢個構想係點樣可以借呢個機會同啲的士司機、的士大佬、職業司機甚至乎咁即係講下你嘅構想啦。我都想嘅產品，我想公司早啲揾到夠錢去做我想做嘅嘢啦。因為間廠咧，你嗰個資金來源係豐富咧，你做好多嘢咧都
水到渠成嘅。係咁就喺我角度，我係的士司機。咁啊，我哋的士司機嗰個平均年齡咧65歲嘅。咁啊65歲咧，佢嗰啲357高咧都自然有㗎啦嚇，都為數不少嘅。咁隻產品咧就對號入座嘅。如果係的士司機嚟講啊，咁就於是乎咧，我就好想將隻產品咧就喺的士油站上架。咁就咁樣點樣可以俾到的士司機知道呢個古方對佢哋係有幫助咧？咁樣咧我就諗到今日我哋拍片就係呢個目標啊！所以咧就借助拍一段片同埋俾一個好優惠嘅的士司機佢哋嗰個飲用嘅價錢啦，方便購買啦，同埋我諗到一樣嘢最好㗎啦。我想凡係的士司機有政府醫生嘅排期紙做通波仔手術，我哋咧就免費供應俾佢飲用到佢去復照佢我舉個例咧，大約佢有2個月時間，佢就走去復照做唔做通波仔手術，咁我就俾2個月嘅時間嘅一個份量去飲咁就我哋收咗錢先，嗰2個月嘅份量嘅錢收咗，跟住咧你復照個血管，如果係通咗，恭喜你，咁我哋就唔會退翻嗰2個月嘅錢俾你。如果唔係通，一樣要做手術，我哋咧就退翻嗰2個月嘅錢俾你。即係例如你當你飲2個月咧，大約2800蚊啦。咁就我哋會退翻2800蚊俾你所以咧，如果我覺得如果咁着數嘅，點解唔去試啫？如果你有政府醫生嘅排期指導通波仔手術，我就唔知好似如果你就算你有政府津貼點樣咧都好啦，你最少都要俾幾萬蚊出嚟做呢個手術嘅。咁你而家試咗通唔通嘅？如果通得到，咁你唔使做手術，裝個嗰啲叫支架定係波仔落去啦。因為你裝咗落去咧，你一路都要跟進噶嘛。如果咁好彩，真係飲呢隻產品通咗，你唔使做手術，咁啊最好啦。所以我覺得打開呢個的士司機市場呢個方法幾好啊！嗱，其實我嗰度聽翻你講咧，我反而即係建議你可以再擴展到所有職業司機，唔係淨限於的士司機。係，因為個個都係有呢啲嘅問題嘅。凡係司機都可以㗎啦，職業司機。咁我首先咧就方便咧，因為我唔可以對應咁多啊嘛。係。咁我做呢個的士市場，我有個着力點啊！我就喺油站嗰度我就喺油站，因為的士司機咧，佢就緊咗咧，佢要入氣啊嘛。咁佢嗰個交更期咧，我就喺個交更期咧，我就做1萬支。我做1萬支俾的士司機認識呢個產品，就50毫升一支，同埋一張傳單，俾佢哋認識咗之後咧，飲咗之後咧。咦，覺得幾好喎！雖然我呢個通波仔血管冇塞，但我有357高。咁你有357高嘅，你咪可以買嚟飲咯。我油站上架，咁你咪方便你哋買嚟飲咯。咁又俾你哋認識最實際咧，就係直情咧成支送俾你咁又1支50毫升。我哋點解咁有信心咧？因為產品一定有咁嘅功效，如果你飲到咁嘅功效，你都唔買嘅，咁我都冇辦法㗎啦。我就係做到咁樣咧，就所以我好有信心喺油站上咗架，嗰個市場一定有嘅。咁如果跟住咧，繼而咧就會做呢個全香港嘅司機，跟住咧會做好多嘢。咁我想做嘅嘢，咁又
都唔講得咁多。嗱，好似咁都講埋啦，借住呢個機會，其實做呢隻產品之餘咧，我就好想咧用一個商業嘅角度去傳一個中國文化一個字，一個表意字，嗰個叫做愛字。因為嗰個愛字咧，我嗰個感觸係好深啊！嗰個愛字咧，嗰個表意字咧，我就唔知邊個咁叻。佢係一個表意字象形文字，嗰個愛字咧就上冇下扶，你向右轉嚟睇咧就係一個神字。咁就喺我個角度咧，我就好快聯想到啦。我哋一出世咧就有兩個保護神，從來冇收我哋保護費啊！咁就我哋爸爸媽媽老咗啦啊！如果將爸爸媽媽嗰個357高，佢中風個機率會好低嘅。如果爸爸媽媽唔中風嘅，我哋作為仔女冇仔女想送爸爸媽媽入老人院嘅。咁就如果我哋將我哋嘅357高降低，爸爸媽媽亦都唔會憂慮我哋嘅健康。咁啊，做呢隻產品咧，我就順便想話表揚一個愛字，其實我覺得就更加重要。我就想話，即係利用一個商業傳公益，而呢個公益咧好簡單嘅啫，傳一個愛字嘅啫。上冇下扶，橫看便是神，對愛不釋難，就係我最想表達嘅。呢個愛字咧就係對愛不釋難啊！咁呢個係對愛不釋難係孔子教我哋嘅啊！咁就咁嗱，今日咧我好高興啦！我哋他來自香港呢個節目咧就請到阿曾 Sir 過嚟啦。咁啊，曾 Sir 就為大眾就提供一個好有改善健康嘅其中一個產品，同埋好簡單，就唔係太複雜，可以採用阿曾 Sir 嘅產品，就已經可以改善三高，改善好多身體嘅狀態。咁就我希望阿曾生最近佢個構思針對職業司機嘅，可以好成功打入得佢哋嘅市場，咁啊幫得更多嘅人。咁啊，今日真係好多謝曬阿曾生啦！咁啊，日後有機會再同你分享一啲新嘅方向，或者喺可能喺巴基斯坦見你，好嘛？如果可以嘅城市嘅，我真係好想同你兩個咁樣去巴基斯坦，好去拍一次，好去認識呢個小飛同埋佢哋當地嗰個民眾點樣會令到咁愛戴呢個小飛。如果呢個小飛咧就變咗係一個村長，喺當地係一個村長嚟嘅。咁就如果呢件成咗事咧，咁就呢個古方同埋呢個故事同埋表揚嗰個愛字咧，我相信咧就更加廣泛。我再想講一次咧，我最想成功嘅就係利用一個商業角度去表揚一個愛字。係。咁就諗唔怕長氣講一講啦。喺而家現今呢個世代咧，我哋有一個叫末日鐘嘅。末日鐘咧，從來未試過校到咁緊嘅呢個世界末日。我覺得可以將嗰個末日鐘去返原點咧。呢個愛字係好重要。唔知見仁見智咧。如果你全世界都有愛嘅，咁就根本唔會話去到咁亂嘅呢個世界。我亦都做呢個古方可以支持我嘅，咁就我信愛有出路。呢個有首歌係咪盧冠廷唱啊？
憑着愛，係憑着愛，我信有出路，係咪啊？係。所以咧，支撐我去做呢個古方，去甘心情願去冒呢個險咧，都係呢個愛字都好重要。我哋衷心祝賀七寶劍將來個發展越做越好，咁取得市場上面嘅成功。好，今日多謝晒阿庚生。多謝，拜拜。好，拜拜。